280萬可以做到啲乜嘢？一部 iPhone 16 Pro Max 價值約1萬蚊，280萬可以買到274部。再講下 Tesla 全新嘅 Model Y 啊，一部大約係30萬，280萬可以買到9部。再講下張敬軒之前租嗰間2級歷史建築大宅啊，月租係19萬，280萬差唔多可以俾到15個月租喎。咁我而家身處呢個渣甸山皇帝嘅3複式單位呢，意向月租係280萬啦，挑戰緊全港最貴紀錄。咁聽個租金呢，當然就係相當之離地啦。咁住得呢一度呢，都係非富則貴㗎啦。嗱，今集同大家睇樓之餘，都開箱下超級富豪嘅生活。咁大家有咩睇法都歡迎話俾我哋知㗎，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咁另外啦，都提大家記得 subscribe 28 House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皇帝所在嘅白建時道超過70年歷史，不嬲都係富豪名人雲集嘅地方。包括大樓劉鑾雄、合和實業主席胡應湘、歌手鄭秀文都係入市呢一度嘅物業。白建時道一帶以洋房為主，分層大廈唔多，皇帝就係其中之一。由資本策略、高富諾同埋泛海國際合作發展，成棟得16伙，喺2018年落成，樓齡大概7年。項目以豪宅定位，單位嘅實用面積由2800幾到6800幾尺不等，多數都係複式嘅設計，已經賣咗14間，套現超過31億，而家淨係得返2間，而連裝修嘅單位就淨係得返1間，亦即係今集睇嘅3複式戶型，位於物業最高個3層，實用面積6867尺，唔單止係皇帝最大一伙，亦都係東半山最大嘅頂層單位，淨係推出全球招租，連2個車位，意向月租係280萬，租金水平甚至貴過四叔持有嘅百家道大宅。點樣理解呢一口叫租呢？睇樓之後再同大家分析一下。發展商揾嚟做過 Rosewood 同埋 Four Seasons 等等著名酒店嘅設計師 Tara Bernard 幫單位做室內設計，用遊艇做設計概念，將3層分做上、主同下甲板等等，一共供應4間套房，借計家私同埋裝修費用都超過7000萬，購買2間凱旋門嘅3房單位。究竟設計成點呢？即刻入屋睇睇啊！咦，我哋唔係去21樓咩？出嚟你就知㗎啦。因為呢間屋咧係用遊艇做設計概念啊，咁呢一層咧22樓咧，佢就係等於一個主甲板層一樣啦，所以你見到咧佢近乎全層咧都係一個娛樂空間嚟嘅，個感覺咧就好似上咗個遊艇開 party 一樣。單位有私家 lift 穿梭晒3層。咁若果宴請朋友嘅話咧，就唔使話一定去21樓先再上嚟㗎，咁亦都可以經大廈嘅升降機直接上到嚟22樓呢一層。咁一出 lift 嘅話咧，就已經係見到一個3角鋼琴啦、音樂廳嘅位置喺度。咁成班朋友咧就可以坐喺側邊嘅 sofa 啦，傾下偈、聽下音樂啦。咁3層入邊係得呢一層可以經大廈嘅升降機上嚟。咁若果賓客係需要泊車嘅話，除咗可以用返單位本身連帶嗰2個車位，屋苑平台都有供應到其他嘅泊車位置。單位佔據晒全層，本嚟呢一層都係得廚房、一間儲物室同埋客廁，咁剩低嘅地方都係客飯廳，長超過20米，闊超過6.3米，大概1600尺。大就夠大，但係原跡冇任何間隔，所以都好考驗設計師嘅功力，點樣分配空間去創造唔同功能嘅區域。一開始見到嘅3角鋼琴，除咗方便戶主宴請樂手助興，亦都係2個偏廳嘅分界線。其中一個偏廳擺咗祖師絨梳化，配上花紋地氈，再加上特色牆上面嘅壁爐，洋溢住一種舒適同埋溫暖嘅氛圍。至於另外嗰個用色就比較破格，擺咗組芥末黃色嘅梳化，再加上2張米色嘅單人梳化，最啱拎住杯紅酒喺度慢慢嘆啦。開 party 又點少得靚酒呢？設計師咧就特登喺呢一層畫咗一個品酒區出嚟啊，就喺我後邊嘅呢一個酒櫃啊，夠擺到400支嘅紅酒，就好似業主自己擁有一個私人嘅酒窖一樣。再加上雲石紋吧台，簡約得嚟又不失氣派。品酒區連接住後面嘅廚房，有雪櫃、電磁爐同埋微波焗爐。
嗱，雖然煮唔到一啲好複雜嘅菜式，但係準備下 finger food 都冇咩問題。咁我自己就覺得利用大廳呢個凹位嚟做品酒區都幾有心思啊！因為可以同廚房形成一個備餐區域，食物準備好就可以直接擺過嚟吧台。單位向西南方，近乎全層都採用咗落地玻璃，前面嘅建築物以洋房為主，可以飽覽到後面嘅山景，景觀相當開揚。嗱，呢一層都仲未睇晒㗎，吃喝之餘又點少得玩樂空間呢？入到嚟呢邊呢，一樣係擺咗一組好大嘅梳化喺度啦，但係佢同出面嘅空間呢，又有啲唔同㗎，因為呢，只要將呢個趟門呢閂埋嘅話，咁呢一度呢已經係一個獨立嘅影音區㗎啦。咁啲牆都做晒一啲減音嘅物料啦，可以俾大家喺度睇電影。綠色嘅梳化呼應翻外面嘅山景。嗱，不過如果要睇電影嘅話，拉埋窗簾效果應該會更加好，而成間屋嘅窗簾都係電動式，方便控制。嗱，如果出面睇戲聽歌都唔啱你嘅話咧，呢間房咧可能就會啱你心水啦。原則呢度咧就係儲物房，咁設計師咧就將佢改成麻雀房。牆身一樣用上減音物料，打幾耐麻雀都唔怕影響到外面啦。咁雖然皇帝冇會所，但係呢一層就好似一個私人會所咁樣，滿足晒吃喝玩樂嘅需求。嗱，不過如果係我嘅話，可能會將其中一個偏廳改成健身嘅地方，擺瑜伽墊同埋跑步機。為咗配合遊艇嘅設計主題，呢一層大部分嘅地下都鋪咗橡木紋地板，冇用到冷冰冰嘅雲石。咁我自己就覺得入到嚟嘅感覺就更加舒適。Kevin 啊，睇晒全層咯喎，你覺得邊個位最似遊艇呢？我覺得天花板啦。咦，都係喎，佢用咗好多木材嘅設計喎。嗱，不過我自己覺得咧最似就係個平台位啊，因為佢鋪咗好多柚木地板啦，個感覺咧就好似遊艇嗰啲甲板一樣。樓層高度去到3.5米，都俾咗好多空間設計師發揮啊！天花做咗圓角設計，配上白色漆面橫梁，用天花燈取代大型吊燈，感覺就更加似遊艇啦。對出嘅平台挨近500尺。擺咗組半圓形梳化同埋一張8人餐台，配備埋烤爐，可以起到 BBQ。向住西北方，方位同大廳嘅有啲唔同，望到隔離屋苑嘉雲台，不過整體都係以山景為主。咁至於廁所就喺麻雀房隔離，冇淋浴位置，主要係俾客人使用。咁除咗經私家 lift 之外咧，亦都可以經呢條旋轉樓梯咧去上落單位3層㗎。咁啱啱就睇完22樓啦，而家咧就去睇埋21樓咯。樓梯以雲石鋪砌，由水滴形嘅玻璃吊燈貫穿3層，展現高雅嘅大宅氣派。嚟到21樓咧，即係下甲板嘅地方，咁亦即係咧戶主佢哋一家人嘅生活空間啊。咁呢一層咧就包咗下飯廳啦、廚房同埋3間套房。先入嚟廚房參觀，櫥櫃用上木紋飾面，工作台面同埋中島就用上意大利石材，唔單止有大量嘅儲物空間，咁仲有唔少備餐嘅地方。咁廚房咧，除咗有豪宅必備嘅 U 字型工作台面之外咧，咁個爐頭咧都有齊晒係中西式嘅，即係話啦，請個大廚上嚟咧都可以煮到唔同嘅菜式啦。尤其是呢個 Unico 氣體煮食爐，係首廚公司喺香港嘅註冊品牌，專做商用廚房嘅電器，質素去到酒店同餐廳級。咁爐頭之外，雪櫃配置都係豪宅級數。呢一度有3個10 嘅高身雪櫃，加埋超過900公升嘅容量。酒櫃一樣係10，雖然冇22樓嗰個咁大，但係都可以擺到過百支酒。咁另外仲有一系列嘅 Miele 家電，包括電磁爐、焗爐、蒸焗爐同埋洗碗碟機等等。咁出返嚟客飯廳，意大利雲石嘅地台，配上木材同埋羊毛等等嘅其他物料，相比22樓呢一層嘅用色就柔和得多，最啱一家人聚首一堂。咁雖然22樓咧都有唔少宴請朋友嘅地方啦，但係如果業主咧係想做一啲比較正式嘅聚會咧，咁亦都可以考慮咧喺呢一層嘅飯廳啊，因為呢張圓台咧係足夠容納到10個人㗎。胡桃木色嘅餐台上面以特色吊燈做點綴，飯廳呢一邊外接露台，除咗可以加強採光，亦都可以將山景引入室內。咁至於3間套房同埋客廁就由走廊貫穿。客廁得坐廁同埋洗手盆，估計都係俾客人使用居多。
設計師都好細心喺客廁後面做咗啲設計嚟到區分寢區同埋宴客嘅地方。嗱，如果請朋友上嚟食飯嘅話咧，其實係通去寢區呢條走廊咧都有個趟門裝置嘅，咁拉埋咧就可以保障翻戶主嘅私隱啦。咁先睇最大一間套房，亦都係呢一層唯一一間有露台嘅房間。嗱，朝頭早起身拉開窗簾就有陽光入屋，同時備有電動玻璃趟門，方便戶主出入露台。成間房超過330尺，劃分出寢區之後，都仲有條件打造衣帽間。呢間套房咧原先就冇一個好明確嘅衣帽間㗎，咁但係設計師咧就裝咗成排衣櫃喺度啦，咁再加上一個趟門嘅裝置，咁變咗而家咧就可以明確咁樣區分翻呢個空間出嚟啦。衣櫃採用高光飾面，設計簡約雅致，夠容納2個人份量嘅衣物。咁再入就係浴室啦，牆身同埋地台用上意大利石材，雲石紋理，俾人一種高雅大方嘅感覺。呢間套房嘅浴室咧配置係最齊備㗎，咁除咗有雙洗手盆之外啦，咁喺沖涼嘅地方咧，佢都做咗個鵝蛋型嘅浴缸啦，咁同埋一個雨林式嘅花灑。浴缸後面有窗，沖完涼之後打開就可以有助排走濕氣。嗱，嚟到第二間套房啦，因為咧就係一條長走廊喺度啊，咁所以設計師咧都好巧妙咁樣咧就利用晒呢度嘅位置做咗成排衣櫃啦。咁喺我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浴室，咁變咗呢度咧就好似一個扮靚裝身嘅地方咁樣啦。衣櫃嘅款式同頭先嗰間套房差唔多，不過浴室就轉用比較沉實嘅色調啊，咁只係設有企缸，而且冇窗。寢區貫徹浴室嘅用色，除咗床頭嘅特色牆，其餘牆身都係灰色絨毛牆紙。成間房有大概260尺，有條件做到3邊落床。嚟到呢一層最後一間套房啦，超過210尺，用色又截然不同。呢間房嘅用色咧就明顯係活潑一啲啊！見到嗰個床頭板啦，同埋呢個座椅咧都係用上粉紅色，咁啊比較適合一啲女孩子。而套房入邊嘅浴室就似係混合咗另外2間套廁嘅色調，有深有淺，採用企缸設計。至於衣櫃就陷入咗喺房門一入嚟嘅玄關位，分開咗2邊佈局，但係一樣有唔少收納空間。咁嚟到23樓即係後甲板。咁呢層樓除咗偏廳之外咧，剩低啲地方咧都係主人套房嚟㗎。咁先睇偏廳嘅位置，超過330尺，以淺色做主調，配上紅色梳化做點綴。另外有工作區，擺咗皮革座椅，設計型格時尚。外連大概500尺嘅平台，擺咗組戶外家私，唔使落22樓，都一樣可以呼吸到新鮮空氣。翻返入嚟室內，開箱全間屋嘅重頭戲啦。大概560尺嘅主人房，會點樣分配空間呢？入嚟主人套房咧，先係經過一大排嘅衣櫃，咁同埋呢個空間好闊落嘅衣帽間啊，中間咧甚至係有位咧做到一個休息區啦，同埋一個化妝嘅位置。但係講緊呢一度咧，都只係屬於女主人嘅部分咋。咁就好似行咗入去一間名店一樣，橡木衣櫃有住大大細細嘅間隔，大量嘅櫃桶，亦都方便女主人存放首飾。咁再睇埋女主人嘅浴室，牆身地台都係以雲石鋪砌。其中一邊嘅牆身仲係近乎落地嘅玻璃，感覺簡潔明亮。採用乾濕分離嘅設計，有雙洗手盆、淋浴間同埋鵝蛋型嘅浴缸。轉入嚟寢區參觀啦，鋪滿米色幾何圖案嘅地氈，床背牆採用木飾面，營造舒適嘅氛圍。嗱，主人房呢隻大窗望出去咧，就正係樓下嗰個平台位啊，個感覺似唔似望住遊艇嘅甲板呢？主人房有轉角大窗，採光度唔錯之外，景觀角度都相當廣闊。咁至於男主人嘅浴室同衣帽間呢，佢就喺寢區嗰度行入嚟啦。但係細心對比嘅話呢，佢呢個浴室呢就係冇咗一個浴缸嘅。浸浴嘅話就要去翻頭先個廁所啦。咁再入嘅衣帽間呢，都有大量嘅儲物啊，同埋擺衫嘅地方啦。咁另外亦都有個扮靚嘅位置。男主人浴室以深灰色做主調，明顯比女主人嗰個深色得多。洗手盆側邊有唔少台面，方便擺放日常用品。咁相連嘅衣帽間以木色為主，間隔實用。不過就係開放式嘅設計。咁最後睇埋天台，有1103尺，有柚木平台，可以喺度做日光浴，又或者係觀星。
至於12米長嘅戶外泳池，採用無邊際設計，可以望盡後面嘅山景。皇帝嘅發展商資本策略喺2003年成立，以發展豪宅同埋甲級商廈為主，例如山頂道8號、啟匯等等。今次推出皇帝嘅3複式單位，連2個車位同埋裝修全球招租，呎租大概400蚊，意向月租係280萬，比起超級豪宅嘅租值都仲要貴。根據差估署資料顯示，由四叔李兆基家族持有嘅百家道35號，2024到25年嘅應課差餉租值係大概2490萬，每個月嘅租值即係大概207萬。而騰訊主席馬化騰持有嘅大浪灣13號，每個月嘅租值都係大概106萬。皇帝嘅3複式戶租金甚至比四叔大宅高出3成半。睇返山頂百家道35號，一共有3棟洋房同埋16個車位，多次被列入全港最貴租值嘅豪宅。而渣甸山皇帝嘅3複式戶就屬於分層物業，身價就理應唔及四叔大宅，但係意向月租就挑戰緊全港新高，開出天價租金。我自己就覺得或者係發展商嘅一種宣傳策略，咁先係引起市場關注，嚟到帶動交投多貴出租物業。咁就好似喺舊年10月賣咗嘅19到20樓 A 室複式戶，實用面積5600幾尺，咁最初都係連大概5000萬嘅裝修招租，意向月租超過140萬，呎租大概250蚊，都高過山頂水平。不過之後就以股權形式出售單位，市存作價大概4億，呎價大概7萬蚊。至於今集參觀嘅3複式戶，發展商之前招租嗰陣都有講過，如果買家係出價合理，都會考慮出售物業，意向價大概7億到8億。以實用面積6800幾尺咁計，成功賣出嘅話，呎價高見10萬蚊，有機會創項目新高。至於對上一單嘅新高成交係喺2022年5月錄得，一樣係3複式單位，不過就喺地下道2樓，實用面積4100幾尺。根據成交記錄冊顯示，連2個車位做咗3億3000萬，呎價大概8萬蚊，貴絕渣甸山嘅分層住宅。而放盤位於物業最高嘅3層，質素唔錯。不過由2022年5月到而家，整體樓價都跌咗2成4，再加上單位超過6800幾尺，樓價冧心自然都億聲。喺而家嘅市況之下，都增加咗出貨嘅難度。不過發展商就話會採取惜售嘅策略，估計成交價將會繼續向上。發展商有信心，相信都係因為同區少有新供應，尤其是係分層嘅特大單位，令到皇帝一直都有價有市。例如鄰近嘅嘉雲台，樓齡大概39年，近期嘅成交尺價大概35000蚊。對比之下，皇帝嘅尺價貴大概1倍。至於舊年年中推出嘅晉裕渣甸山，最大單位都係大概2900幾尺，開則細過皇帝，客源都有唔同。不過如果要買入今集嘅參觀單位，買家都有幾點要留意㗎。第一，單位入邊嘅升降機同埋泳池係需要業主承擔相關嘅維修同保養責任。例如升降機每年就至少要做一次檢查，費用大概6000蚊。第二，項目每實尺管理費大概9個半，每個月嘅相關開支超過65000蚊。配套方面，項目冇會所，但係就有個戶外泳池。當然如果買入嘅係參觀單位，就已經有個私人泳池㗎啦。皇帝位於渣甸山上面，附近冇咩買嘢食嘅地方。沿住百建士道行大概5分鐘，有間 marketplace， 不過只可以滿足到基本需要。要買嘢食嘢，始終要落返去跑馬地，又或者係銅鑼灣，揸車去嘅話10分鐘之內都到。屋苑對出亦都有小巴路線落返去銅鑼灣港鐵站，而港鐵站附近有多個大型商場，包括時代廣場、利舞台等等，提供唔少吃喝玩樂嘅選擇。
複式單位咧就睇得多啦，但係3複式咧我自己都係第一次睇啊。今次呢個單位咧用咗全層嘅空間啦，做一個娛樂嘅地方。多朋友嘅話就應該會好開心。咁但係唔知道大家又點樣睇呢種設計呢？不如都留言話俾我哋知啊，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最後啦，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啦〜